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看全日總結，今個環節就有 Jason 做我們的嘉賓。 Jason 你好。 Hugh 你好。首先都跟大家看看中港兩地股市的收市表現先。內地股市就走勢反覆，而且成交都持續低迷，上證指數一度跌至2700點的關口，但下午就在煤炭、水泥等相關股份帶動之下就倒升，全日就收報2724點，升10點。深證成指就收報8501點，上升46點。創業板指數就報1455點，上升15點。至於香港股市方面，恒生指數全日就收報27790點，跌137點。國企指數就跌35點，報喺10814點。而大市成交金額全日就839億元。跟住就同 Jason 傾下香港個股市走勢啦。見到港股今朝高開之後，輕輕就升穿咗28000呢個水位，但係之後就要掉頭向下啦。雖然中美貿易談判就仲係進行緊，但兩國已經宣布會互相向對方加徵關稅，加上人民幣又冇咩氣息，港股係咪都反彈完啦？嚟緊可能要繼續沉底咧，Jason。咁今日個港股雖然買單計數跌百零點啦，咁但係比起即今日喺上晝嘅時間跌幅都係有個收窄啦，即係冇話真係不斷嘅係向下咁，起碼都叫做跌到落去27700咁上下都有翻個支持喺度。咁但係你話呢個支持係咪算好大咧？或者嚟緊嗰個市係咪即係再可以有個即係好大嘅動力推翻上去咧？咁呢個我都仲有啲保留。即係始終而家中美方面嗰個磋商今晚嗰個嘅會議咧，我自己個人嚟講就唔會話抱一個太大嘅期望。咁再加埋始終內地 A 股個勢都比較弱啦。雖然今日都輕輕見到上證升翻十點，咁但係即係對比翻之前嗰陣嘅跌幅嚟講咧，基本上呢十點都係補唔到幾多嘅。咁更何況就算個市升咧，個成交都冇話一個明顯嘅增加啊。即係講內地 A 股咧，咁琴日創咗個今年以嚟一個成交紀錄新低之後咧，去到今日都冇話一個好大起色，咁即係代表住而家即係內地嘅投資者對於喺入市方面咧，都仲係有戒心咯，即係即使見到之前國家隊又話去到入市掃貨啦，咁中證監有啲維穩嘅動作啦，咁再加埋內地啲上市公司亦都默默做一個即係股份回購出嘅業績又唔係話叫太差咧，咁但係似乎對於嗰個投資嘅信心嚟講咧，都仲係幫唔到幾多。咁至於你話香港呢邊喺短線裏面，我覺得都要係繼續關注翻一啲藍籌公司嘅業績啦。咁你話即係頭一陣個市跌落嚟咧，咁當陣時都係因為一啲新經濟股個業績做得唔係話太好咧，就拖累咗落嚟嘅。咁但係你見到喺呢一兩日咁見到部分一啲保險股例如就話平保出業績係做得 OK 啦，另外一啲內房股亦都係對板啦，咁再加埋好似係即係吉利呢啲之前都跌得比較多嘅股份咧，都算係交到個叫做合格嘅成績表咁令到嗰個嘅市況咧就喺呢一個禮拜嚟講叫做係喘穩翻啲，咁但係喘穩還喘穩咁係咪話等於一個好明顯嘅轉勢咧？咁呢個都仲係需要再睇下咯，咁同埋嚟緊真係嗰個業績嘅高峰期咧，都會喺下個禮拜當有更加多嘅銀行同埋內地嗰啲嘅保險股出業績嘅咁到陣時真係見真章嘅特別就話內銀而家喺市場上邊一般個預期咧，其實都唔係話咁悲觀嘅咁對於四大銀行嗰個盈利嘅增長嘅預測咧，咁普遍都有即係3% 至到係8%咁上下，咁所以當個市場預期之前不是話吞到很低的時候咧，嚟緊份業績一個不覺意係有啲咩差池咧，咁對於嗰個內銀股嘅股價影響咧，都會可能比較大啲。特別今日都睇翻即係銀保監其中一位嘅高層都喺一個論壇上邊係講到就話而家內地銀行咧所積聚嗰個不良嘅壞帳咧係有機會會係越嚟越大啦，因為講緊過去呢幾年咧不斷有個好大額嘅信貸投放同埋嗰個槓桿又不斷係提升之下咧，咁其實基本上而家銀行業咧都處一個都比較係叫做危險嘅境地咁嗰個即係不良貸款方面咧，是有機會是一觸即發的所以
佢呢啲講話咧，都令到市場方面會有啲戒心啦。嗱，雖然今日啲內人股就唔係話點跌得太多落嚟啊，咁但係真正重頭戲都要去到今日啦，應該收市之後會有啲即係交行嘅業績會出啦，去到下個禮拜更加多嘅內人業績會出啦。咁呢個要望實咯。如果你話呢一部分業績做得唔好啊，咁再加埋中美雙方見完面之後冇啲乜嘢特別共識咧，咁我相信啦，要再向上升穿28,000呢一個關咧，係真係有啲難度嘅。嗯，內人股的業績是怎樣呢？我們下星期呢就會再跟大家分析啦。不過除了內人股之外，內險股呢大家都很關注，因為看到平保出到業績對版，看到升勢都不錯。至於另外一隻中國太平的966呢，同樣今天都是公布了業績，也跟大家談一下，講一下一些數據給大家知道。看到上半年的盈利就是52億港元，按年就升了 1.2 倍的，就不派中期息。期內總保費和保費的收入，保單費的收入就按年升了14%，而太平人壽上半年新業務價值就按年升了大約4%，扣除成本開支之後就按年要跌差不多7%的。其實看這個成績表的大數就跟他之前說的盈起好像就差不多的，但似乎市場就不太受落，看到股價全日都要跌1.3%的，是不是當中一些項目令到市場有些失望呢？是的，這份業績說大數意義就不太大，因為基本上有很多因素是distort了那個純利啦，譬如就話講緊佢嗰個 reserve 啊，即係保險準備金嘅減少啊，咁呢個帳面上邊係幫到個盈利嘅增加嘅，咁但係呢個始終都係一個帳面值嗰個嘅因素啊，咁所以市場上邊都唔係話即係咁在乎呢一個嘅項目啦。咁至於你話喺嗰個係新業務價值上邊咧，咁今次出到嚟啊，去錄得一個按年嘅下跌咧，基本上都係預咗嘅啊。咁但係當然你唔可以話佢好啦，因為見到同業啊，即係前日出嗰只平保咧，大家都預係新業務價值上半年會跌嘅啊。咁但係到最後佢出到嚟咧，竟然有一個咧好輕微嘅升幅啊。咁但係今次就966咧，新業務價值啊，上半年按年咧都要跌咗接近係6%多啲啦啊。咁都唔算話特別好嘅。咁另外講緊個投資收益啊，即係今年計嗰個嘅係投資收益啊，按年個增速咧，都相當犀利嘅。咁個原因要小心嘅嚇，因為佢本身咧，就係冇用到一個新會計準則嚟到入帳啊，同平安係唔同嘅。咁平安入咗啊個新會計準則之後咧，就令到今年上半年啊買嘅嗰啲股票啊或者持有啊，即係大部分嗰啲股權咧，都要用翻個係市價啊，即係公允值嚟到入帳啊。咁當嗰啲股權資產個價跌咗落嚟咧，咁佢用個 fair value 入帳咧，都會令到佢即時會產生一個好大嘅係損失啦。啊，咁所以你見到平安個總投資收益啊，或者淨投資收益方面咧，按年都係要跌嘅。咁但係由於啊太平未用過新會計準則啊，有部分呢一啲嘅公允值嘅損失咧，都唔使話顯示喺嗰個 P&L 嗰度啦。咁啊變相就令到佢喺嗰個嘅投資收益上邊咧，按年咧都仲係有得升啊，咁兼且個升幅係唔細嘅。咁但係始終呢啲都係一個叫帳目嘅問題啊！如果你話嚟緊佢開始要用嗰個新會計準則嚟入帳咧，咁佢嗰部分嘅虧損咧就會拖累翻佢成盤數啦。咁所以大家睇嘅就一個比較叫核心少少嗰啲數字啦。啊，如果你齋講佢本身嗰個核心嘅盈利啊，或者新業務價值啊等等個表現咧，咁我覺得唔算話特別對版嘅。啊，咁當然唔係話好差啦。啊，咁但係比起你話同業平安嚟講咧，咁佢個表現就可以話冇驚喜嚟形容咯，所以結果今日出完業績之後啊，個股價晏晝一翻到嚟咧，其實跌幅都一度去到3%以上啊，咁但係好彩就話喺收市之前咧，跌幅有一個初步收窄啦，啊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揀保險股咧，咁我暫時首選都唔會話揀呢只嘅中國太平住咯。咁 Jason 都同你講埋只國壽啦，好唔好啊？因為咧稍後時間咧都係會出呢個業績噶，之前啊同樣都係發咗個盈起嘅，但係見到股價咧最近都 keep 住喺個低位度徘徊啊！咁你睇啦，佢份業績啊，會唔會俾到驚喜大家咧？會好似平保咁啊，定會好似太平咁咧？嗱，國壽就以我所理解咧，佢都仲係未用嗰個新會計準則啦。啊，咁所以如無意外就話喺今年 A 股跌嘅啊嗰個負面嘅衝擊咧，暫時喺國壽盤數嚟講就未必話會即刻反映到啊。咁所以亦都去見到之前發咗個盈起啦。咁預期個純利啊，今年上半年都有得升20%-30%啊。咁但係如果你話齋講
呢一個順利嗰個升幅咧，唔算話特別好嘅，啊，即係特別如果當佢冇用啊新匯嘅準則之下，啊，即係講緊啲投資收益啊，可能都 keep 住係唔使點大跌嘅，啊，咁但係個順利都只係升得個兩成幾至三成幾咧，即係反映咗佢喺好多其他一啲比較核心嘅業務上邊咧，都做得唔係話咁理想咯，啊，咁我有啲擔心啊，就話國壽喺個新業務價值嘅跌幅上邊咧，分分鐘會係大過咧啱啱講嗰只嘅中國太平，咁另外亦都睇翻佢嗰個新業務價值嘅利潤率啦，啊，咁由於之前佢嗰幾個月咧推嗰啲啊即係新嘅危疾產品出到嚟咧，其實個價值率就相對同業嚟講係比較低嘅，啊，佢為咗搶個 market share 咧，就推咗好多啲比較優惠嘅產品啦，啊，咁所以就令到咧大家都擔心啦，就究竟佢有保單接咗啊，有啊即係叫做簽咗啲保費之後，究竟實際上面所賺嘅利潤係咪話咁多咧？啊，咁而家見到好多市場上面對於國壽嘅業績咧，都唔會話抱有一個好大嘅期望咯。啊，咁所以現階段啊，國壽嘅業績，我覺得係需要小心啲嘅。好啊，主持人仲有少少時間啦，同你講多個板塊啊，就係啲重卡車啊，因為見到啲數據顯示咧，七月份啊，內地重卡市場咧累計銷售咧就係7.7万架，按月咧就下跌咗31%，按年咧都下跌咗咧差唔多15%噶。咁市場咧就擔心啦，傳統淡季之下咧，八月份啊個銷量咧可能都會跌得更加快添啊。咁見到啦，潍柴動力啦，今日全日咧要跌6%啦，重汽咧都跌咧差唔多50%噶。喺咁嘅情況之下啦，呢個板塊會唔會都有捱沽嘅心理準備咧？大家需要。重汽是要避的，即是講整個板塊，做重卡板塊，我之前都不斷說，今年上半年的而且確見到個業績啊，又或者去出來那些銷量的數據都是一個很強的增長，但是始終這個 sector 都是很周期性，還有它上半年之所以有個很強的增長，純粹因為可能個基數啊，去年來說都還是比較低一點，再加上都還是有一些叫替換的需求來到崩大那個的銷售量啦，咁但係呢一啲因素啊，去到下半年咧，我覺得就未必話可以再持續到。甚至乎啊，而家都見到部分一啲嘅內地嘅工程項目啊，都因為入到去即係七月八月呢段時間咧，內地有啲啊打風啦，啊有啲啊落暴雨啦，啊咁所以變相都令到好多啲工程項目咧要係延後咗啊，或者暫時要停工。咁所以對於呢一類嘅建築機械相關嘅產品嚟講咧，我覺得短期嗰個影響會幾大嘅。咁再加埋嚟緊啊，當內地方面啊整體嘅政策方向都會係會以一個咧鐵路物流啊嚟到係逐步取代翻個公路物流嘅時候咧，咁對於一啲叫物流嘅重卡嚟講啊，咁亦都係會有影響啦。咁所以當你話呢一類型嘅股份而家啊即係吹緊嗰個估值唔係話特別平嘅。咁再加埋，亦都見到佢喺啊，即係未來呢半年裏邊有機會喺嗰個盈利上邊啊，或者個銷量上邊繼續出現一個比較大幅度嘅按年嘅下跌啦。咁對於佢股價嚟講咧，都必定係會構成一個衝擊咯。咁所以今日見到佢兩隻啊，即係見到潍柴啊或者重卡都即係大跌咗落嚟咧，咁我覺得都只係一個開端啊，就未話咁快見底住嘅。我諗 Jason 就建議大家可能小心呢啲板塊啦，就可能要避免下啦。好啦，唔該曬 Jason 你嘅分析。咁都同你申報翻啦。頭先我哋提過嘅股份，你有冇持有咧？冇持有嘅。好啊，唔該曬啊。咁我哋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次再見啦。